我覺得這個法律對香港來說，就是發揮以法治亂、定海神針的作用。國家是以最文明、法治、和平的方法去解決香港的亂局，而這一個我相信，已經開始發揮震懾的作用。咁呢條條例出咗之後呢，有震懾性嘅作用，尤其是自己知道自己係搞呢啲咁嘅港獨嘅，有啲組織亦都已經自行消失咗啦。國家安全法喺香港已經帶來一個好重大嘅影響，對香港嘅經濟同埋民生已經係一個好有利嘅一個效果啦。香港嘅呢個氣候已經唔係幾個月前嘅一種黑暴氣氛。喺6月30號之前呢，仲有好多大型嘅冇受警方允許嘅一啲集結啦，又有啲堵路啊，同埋破壞公物嘅。咁呢樣嘢呢，我哋睇翻由7月1號開始到7月7號呢，好多呢都係恢復平靜嘅。如果你係違反港區國安法呢，你嘅後果好嚴重。香港國安法的立法呢，是國家先進立法技術的體現，既能有效地打擊這個危害國家安全的犯罪，同時呢，也強調對人權的保障。